子3分鐘。係今日嘅孔子3分鐘咧，係講小不忍則亂大謀呢樣嘢咧，大家都其實即係又係好熟嘅嘢，即係我都話啦，孔子好多嘢咧，大家都係好熟嘅。不過所以我哋試圖用第二個 horizon 去講，即係咧忍字，大家都知點解咧，即係喺個心口度咧插一把刀，即係你咧係揞住你，即係咁樣樣，你能唔能夠忍落去咧？咁中國即係儒家思想係好重視嗰個忍字，即係咁樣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咧，譬如話喺國家嚟講，大家有相忍為國啦，即係大家為咗大前提，大家互相係忍耐對方，或者屋企個大家族點樣去維持咧，就寫100個忍字喺埲牆度，即係咁樣樣係嚇。咁就當然啦，即係忍個頭就係即係個膀胱可能會有問題。有啲嘢真係要爆就爆，好難忍啊，馬仔。喂，今日我係當值嗰個，大家你唔好啲客席主持唔好抽晒水咁啊！唔該。喺中國人社會都好強調呢個。我唔係依家就要學下忍啊嘛！依家多謝大家訓練我忍，叫你學忍，學下忍，即係咁樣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唔好中意點就點，你知唔知啊？一定要忍，即係忍咧。其實大家簡單啲嚟講啦，係 EQ 嘅一種嚟㗎嘛。EQ 一種，即係譬如你好好色，你唔去，咁呢個係一種。譬如啫，我冇話你，雖然我望住你。喂，都話今日有女性在場，現場睇緊我哋直播，影緊嘢，可唔可以大家收斂少少？呢啲咁你忍下啦，又要忍下，又係忍下。第二咧更加多嘅咧，我哋講呢個咧就係話，當你即係亂大謀，你進行一個整體嘅計劃嗰刻，有少少嘢，你會唔會令到你走咗去第二條路上邊咧？即係咁樣。啊，呢個歷史上咧打仗都成日有件咁嘅事喎。即係我記得係應該係呢個日本戰國嗰陣時，係邊個去打人哋？即係呢個係咪豐臣秀吉啊？即係經過一條城，有個小城騷擾下佢，佢轉咗去攻城咧，就唔記得咗要去進軍，結果咧喺打敗咗，就希望打咗個小城先。即係成日都有咁嘅事。即係咁其實咧，更加講嘅當然就係憤怒啦。對憤怒嘅忍耐，對憤怒嘅忍耐咧係 EQ 嘅一種。但係如果你要靠強制壓落去嘅忍咧，係唔長久嘅。其實應該睇通有啲嘢咧係唔重要嘅先得。你完全可以用一個通達嘅態度去睇人生，你就會發覺咧有啲小嘢咪由得佢咯。即係好似我老婆頭先講，喂，嗰個嘢呃你幾萬，咪由得佢呃咗佢咯。你有咁多錢就可以啫。你俾人呃下咯，你係。琴日成程車啊，蕭太同阿蕭生就係呢樣。聽見我講呢樣，我梗係真係聽見你哋喺度拗啊！我都唔好意思咁講啊。係啊，喂，咪算啦，俾人呃幫咗人，佢要呃，我咪由得佢呃咯。你知唔知啊？有乜所謂啊？你忍唔住又話告傳媒嚇，又話要有黑材料，你哋又亂咗大事，點做特首啊？即係呢啲係叫小不忍則亂大謀。